佢再食嘅要求係咁嚴格，究竟點先可以煮到個無害火雞就送出嚟咧？其實煮食之道最緊要係一個字，冇錯，只有用心先可以做到最好嘅菜。大陸呢度呢啲餐廳呢，都要好似啲快餐店咁啊，即係點啊？啲家鄉雞啊、麥當勞啊，會另闢一個地方俾啲細路仔玩啊，整啲上滑梯啊、波波池啊，係啊，同香港唔同啊！香港飲茶呢，就剩翻啲長者啊、年紀大嗰啲啊，你睇下大陸呢邊台啊都有啲細路仔喺度啊！而家上晒台啊，台都有細路。國內呢，同香港完全都兩個世界嚟嘅。香港叫你唔好搞啲白鴿啊，呢度呢，你都知喺呢度農業社會啊嚇。咁啊，呢一個檔攤呢，就係賣呢個餵鴿嘅但係呢，好少啊，得一包仔，咁啊收你10蚊雞啊，買2包呢，就23包俾你。買夠5包呢，唔係買夠50蚊呢，就有9包。參加咗如意假期嘅299啊，係啦，299嘅團啊，星期六出發都299喎，所以好抵啊！咁啊，主要係因為夜晚呢餐呢唔包啊。咁啊，正話3點半都唔夠啊！嚟到呢個厚街萬達廣場啊，我哋有成2個幾鐘頭喺呢度自己揾嘢食或者出去外面都得嘅睇房時間無私啊！咁啊，點知咧就食咗一邊啊，食咗一邊槍啊！不過唔緊要啦，基本上都唔會用到個槍啊。好，咁啊，慕斯係出名咩啊？叫做健康睡眠酒店等等，8尺嘅床，哇！唔係昂床7尺，係真係有7尺嘅床啊！唔係8尺嘅床啊，昂床8尺啊！點知一入嚟咧，個電視又彎彎地喎，多咗個影，跟住就叫埋啲阿姐上嚟啊！你唔好賴係我啊！好，咁啊，設施方面咧，竟然下面呢度咧係冇雪櫃嘅，只係有幾隻杯啫，咁啊水壺啦，呢個架好似好靚咁，其實係普通嘅。近排我成日都發覺冇咗呢個行李架，呢度有，呢度比較大間房。咁啊，慕斯呢個團費真係簡直係超級超值啦！我哋呢團係299啊，夜晚少一餐啦，咁啊，上年都做唔到呢個價，上年都要嚟399啊，因為21年開啊，啱啱4年嘅呢度。呢度呢就係我哋嘅慕斯酒店行出嚟，轉右啊，行過嚟都好近嘅。咁啊，大概10分鐘到就叫做花園里啊，就係呢個花園里。好，咁啊，就呢度有咩呢？麥當勞啊，瑞幸咖啡不得已啊，上邊有3層嘅。咁啊，最特別我覺得呢就呢個東北油邊王係咩呢？真係好超啊！啲後生仔中意食嗰啲
油炸嘢啊，油燒烤啊咁樣。咁我咧就唔食熱氣嘢嘅，又中意食平嘢嘅，就唯有去前面啦。陣間就整個牛肉餃子食下。呢度就係咁啦，係咁啲飛機升降啊，好似我哋當年嘅九龍城咁啊。呢度係邊咧？就係慕斯健康睡眠酒店嘅對面啦。又話呢頭可能冇咩好食，至少都有豬腳飯啦，就喺對面。至少都仲有牛肉麵啦。仲有間藥房喺度添。就喺對面。好，呢個餐就食完啦。呢個值1299嘅餐嚟㗎。咁呢個團呢，就仲有一個 OCT 廣場，咁完畢啦。抵唔抵呢？299喎個團，住慕斯健康睡眠酒店喎。再加埋呢一餐係值1299一位嘅喎，真係冇嘢講，超級超值。最後一站啊，歡樂海岸先啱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深圳太空館啊，係咪好深圳嘅太空館呢？呢度係咩啊？係 Opasa。話說啊，好耐之前啊，我曾經一家大細嚟過呢度所以嚟呢個位啊，真係有啲感觸啊！嗰陣個仔先至應該10歲都唔夠喎，哇！真係呢個地方真係冇改錯名喎。係一個 Opasa 嚟嘅喎，以前賣嗰啲嘢，而家又係賣嗰啲嘢。不過而家咧喺2樓嗰度咧有個2次元世紀啲年青人cosplay 喺度扮晒啲漫畫角色喺度跳舞，真係有幾遠咧？幾步？